大隻講點發圍，食住想俾心機，乜都有計。醒目女世界仔，食路嘅跟住嚟，肯去捱實有機出位，你又點睇？點睇？廣州仔個個醒爬，盡全力撐下天下，遼闊世界揸 fit 只靠實力發家，南風吹起飛身借力何其樂也，執輸等於敗家，自佢寄居人下，哪懼怕前路那風吹雨打，咪講價不必廢話。甜粟米啊喂，過嚟睇下喂，一人食粟米啊，全家都得米啊，過嚟睇下啦。一粟啊粟到尾，二粟啊兒孫滿地，三粟啊舉案齊眉啊喂。大姐，過嚟睇下粟米啊，好靚啊，好新鮮啊。你個後生仔啊，都幾生鬼喎！賣粟米都會搞到唱歌仔咁嘅。賣粟米都可以好有文化嘅啫，你睇，幾靚嘅，幾靚嘅。咁啊？係啊。我係4條啦。要4一粟、二粟、三粟聽你講過，四粟又點講啊？四叔啊，阿姨攞翻屋企咧就開心啊，大家歡喜啦，好嘛？唉，真係識講嘢啫，下次一定幫襯翻你嚇。好啊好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慢慢行啊，好嘅。新仔，阿豪哥啊，係你呢個招牌寫錯字噃。寫錯字？邊有寫錯字啫？以前嗰啲係叫繁體字，依家嗰啲叫咩啊？簡體字咯。簡體字啊嘛，咁呢就叫做狂草未來字啦。唔係喎，你個縮字係寫少咗一橫啊。所以話你個人斤斤計較啦，多一橫少一橫係有咩問題咧？睇得明就得啦嘛，係嘛？老師話過唔可以寫錯別字㗎。老師有冇叫你樂於助人啊？有啊。不如咁啦，你聽老師話就買晒我啲粟米翻屋企，咁咪好咯。有冇搞錯啊？咁都打橫嚟？潘老師，咩事啊？你嚟得啱好啊！阿豪哥佢明明寫錯字，而家仲喺度死雞撐飯蓋。即係讀得書少啲人脾氣真係好火爆嘅啫。啊，阿豪啊，你而家嘅招牌寫錯一個字咧，都無傷大雅。係。不過將來你生意做得越嚟越大嗰陣，你要寫好多合同，寫好多收據嘅喎。學好文化，執正啲字，冇咩錯㗎。係啊，阿潘老師咧，我係咁睇嘅。啊，即係正所謂啊，盡信書不如無書，讀咁多書咧，都係翻鄉下耕田嘅啫嘛。即係你話我第日賣粟米賣到上咗軌道咯喎，咁我真係大把錢啦，大把錢嘛，到時候我請阿陳仔幫我睇下合同啊，幫我寫下字咁都好簡單嘅啫。喂你。飲茶。多謝。係啦，潘老師啊，我哋嗰班老同學依家點啊？唉，各散東西咯。不過仲有幾個住喺高第街㗎，好似阿麥志偉啊、林家珍啊、胡世豪啊，佢哋都仲喺度。胡世豪啊，我記得佢當其時佢讀書啊，又唔認真，而且又調皮搗蛋喎。有一年啊，仲坐喺我隔離添。唉，係啊，你學習成績好啊嘛，咁我咪特登安排佢同你坐咯，等你影響下佢。唉，殊不知都冇乜用啊，又心散又唔用功。咁佢依家做緊咩啊？冇固定工作，成日見到佢擺地攤。不過行行出狀元嘅，佢係叻仔嚟嘅，識諗㗎。叻係叻啦，不過我驚佢啊聰明反被聰明啫。啊？點解咁講嘅？前幾日咧，我見到佢擺地攤，個招牌嗰度寫錯咗個字，咁啊有個學生咧走埋去糾正佢，佢仲同人死都拗翻生喎。唉，文革咁多年，將咩都搞禍晒，讀書無用論而家仲有市場㗎。其實做乜嘢唔緊要㗎，我最痛心嘅就係佢竟然自甘墮落，仲以冇文化為榮。再係咁落去咧，我真係驚佢跟唔上時代。潘老師啊，不如等我同阿胡世豪傾啊。你去？係啊，胡世豪呢份人咧，不嬲對老師有逆反心理噶嘛。咁我同佢係同學，我攞我嘅經驗咧，同佢分享下，可能佢更加容易接受啲。都好。嗱，佢份人咧自尊心好重嘅，你講説話注意分寸。
我知啦。買粟米啊，買粟米啊，睇下啦嚇！買粟米啊喂，有冇人問買粟米啊？過嚟睇下啦，好平好靚啊，好甜好新鮮。唔該。我要呢兩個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喂，孱仔明，細好。係啊！哇，依家着到咁整齊啊！咁得？人哋話女大18變，仔大都18變喎，亭亭玉立咯喎。亭亭玉立我。依家我有食飯㗎啦，唔似以前咁瘦㗎啦。哦，咁耐冇見，近排點啊？近排啊，咪又係做啲小買賣咁啦，幾好嘅。你咧？我喺橡膠廠上班，做科員。做科員啊？係。哇！啲升官發財咯喎！哦，邊有發財啫？抵請食飯啦！得，冇問題。今晚請你食飯，順便聚下舊。咁咩晚啫？依家就去食啦！得！依家唔得，我下晝仲要翻工啊！今晚啦。今晚啊！即係喂，你咁快咧由車間調到上去科室，做埋科員，你係咪有背景嘅？有咩背景啫？我普通工人嚟嘅咋。係咪啊？梗係啦，只不過咧我公餘時間中意睇書啊嘛，而且咧又幫工會咧出一版報。嗱，我翻工啊，政治學習啊，唔遲到唔早退，咁個領導咩嚟賞識我咯，咁咪調我去做科員咯。咁嘅咋？係啊，即係應咗咧阿潘老師講嗰句説話，知識改變命運。改咩變命運啊？你好彩就好彩啦！有咩好唔好彩嘅啫？命運係掌握喺自己手中噶嘛。其實你都得㗎。嗱，嗰陣時讀書啊，你好叻㗎嘛，幾難數學題啊，老師一點你就識啦。即係講時講啊，唔使佢點啊，我都識啦。我胡世豪啲數學出咗名叻㗎啦嘛。咁梗係啦，你咁醒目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覺得你一定要揸緊時間。依家學未遲㗎。嗱，學到啲知識係自己㗎嘛，對你以後都有用㗎。即係你鋪話法啦，仲唔似啊？20幾30歲人啊，好命嘅話做咗人老豆啦。咁依家咪就喺度賣粟米，儲緊老婆本咯。依家仲要話去學嘢喎，太遲啦。唔會遲嘅，有句話咪講咩？有心唔怕遲啊嘛。嗱，你去一邊做嘢一邊學㗎嘛。雷鋒同志都講過啦，時間係擠出嚟嘅，只要你下定決心，一定掂嘅。咁我又覺得係啊！以我咁冰雪聰明、秀外慧中咁醒目嘅胡世豪咧，學翻一頭。俾我2篤粟米啊！好嗱，快嘢先嚇。嚟粟米係嘛？嗱，呢2碌最新鮮嘅啦，俾你嚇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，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喂，正話你都覺得讀書有用咧，不如我依家係借書俾你啊！唔使咁急啊嘛，我哋都未聚完先啦，一頭半個月攞俾我都冇所謂㗎。哎呀，梗唔得啦，打鐵要趁熱㗎嘛，我依家幫你借。哇，你仲緊張過我喎，使咁急啊嘛？哎呀，真係係啦。誒，阿玲，乜咁啱嘅？唔係咁啱㗎，我大佬叫我嚟同你講咧，一陣間叫你收工之後唔好咁快走喎，佢嚟揾你。哦，咁啊，啊好啊。喂，唔使加啦，明就得啦。見到係忍唔住。喂，阿志偉咧，等一過嚟揾我啊，今晚一齊啊。麥志偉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今晚一齊食飯啦，順便聚一嚿。好，呢個佢細妹啊。哦，麥志玲。記唔記得我啊？你係鄭廣明啊，你大佬同班同學啊。鄭廣明。啊？孱仔明。記得係嘛？哇！你以前咧奀挑鬼命，而家咁鬼死大隻嘅嚇。係啦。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啊？你攞架上嚟掟我喎，收尾我咪話俾老師聽咯，老師就要唔信我啊！諗起上嚟你真係幾衰嘅真係。睇下你啲衰嘢，阿玲都記得啊。咩啊？我點解唔記得嘅？有呢回事咩5年級嗰陣時啊嘛。5年級膠擦。哦，我記得啦。嗰一次咧，你係咪唔見到膠擦之後上嚟同你大佬為攞膠擦啊？其實咧，我係想攞塊新膠擦俾你嘅，我想調過去俾你，嗌你係聽唔到，咁你往前企一企啦，咁啱好調中你咯。原來係咁啊嘛。係啊。搞到我就誤會咗你添。我邊有可能掟你啊？
你記唔記得啊？仲有一次咧，嗰陣時啊，我哋交叉咋係嘛？唉，真係諗起都搞笑係嘛？係啊，咁多年咧玩法。誒，阿子玲啊，啱啱咧阿余經理叫你翻去幫手啦，唔好傾住啦嚇。哦，咁我翻去做嘢啦。哦，不如今晚一齊食飯啦，同你大佬阿豪嗰啲。今晚我仲要加班啊！聽晚啦，聽晚你請我飲冰。哦，冇問題啊。咁我走先啦嚇。好，再見。一開始咧仲好地地嘅，佢仲應承睇書添。後嚟阿玲嚟咗，我哋傾咗一陣，玲一走咧，胡世豪就黑口黑面啦。到後嚟食飯嗰陣時，樣樣追住我添。阿玲嚟咗啊？咁你哋傾咗啲乜嘢？冇啊，講起我同阿玲讀書嗰陣時啲趣事啫嘛。阿玲好開心，仲話第日約我食冰添。潘老師，潘老師。做咩你對眼定晒嘅？你咪又諗緊你以前讀書趣事啊？唔係，我喺度諗，我應該估到世豪喺度諗緊啲乜嘢。你唔好俾佢哋干擾，你繼續按照你嘅諗法去幫佢就係啦。哦。佢冇對你做啲咩係嘛？關你咩事啊，胡世豪？唔係，咁阿偉係我好兄弟啊嘛，咁你又係佢細妹，咁我梗係關心你㗎啦。我點知嗰個孱仔明咧樣衰衰咁，會唔會對你做啲咩啊？胡世豪，你有冇搞錯？你咁諗人哋嘅嚇？人哋啊有文化，又有學識，講嘢又斯文。阿玲啊，你識人哋幾耐啫？咁快幫住人哋講嘢，到時啊佢呃你點算啊？點會呃我啫？關你咩事啫？你理咁多做咩啫？你咁耐冇見人哋，你點知人哋變成點啫？就好似月餅咁樣啫嘛。你試下放2、3年唔食，一食嘅話肯定肚痛㗎。你已經幾年冇見佢㗎啦，咁佢翻到嚟點知佢咪變壞咗啫？胡世豪啊，夠啦！我嘅嘢唔使理你啊，你理好你自己先啦。阿玲啊，你聽我講聲，玲啊，玲！死人孱仔明，俾我見到佢嘅話，一錘孱仔明，依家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黐住阿玲啊！我冇黐住阿玲喎，我只不過好傾啲傾多2句啫嘛。你唔使講啦，你而家想點樣嘅話，你自己心入邊唔知道咩？我想點啫？雞食放光蟲啊，心照啦自己。你係咪對阿玲有意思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同阿偉唔會放過你㗎。喂，我同阿玲出街，阿偉都知道㗎。你緊張咩啫？阿偉係我兄弟，佢個妹就即係我個妹。咁我同阿玲喺埋一齊玩，係咪嗌你大舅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喂，你唔好咁激動，我講笑啫嘛。啲嘢可以講笑咩？信唔信我揈你啊？喂，君子動口不動手啊！放我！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打死你！喂，你搞咩？唔好打！冇嘢啊嘛你。志偉，行開，我要打佢。搞出咁大嘅大頭髮啦！哎呀，唔得，我要揾胡世豪講清楚先。如果唔係，你哋誤會就會越嚟越深㗎啦。潘老師，唔好講啊！講咗嘅話，前功盡廢㗎啦。咁你嘅意思係？我覺得呢個誤會咧根本就唔存在，所以咧我唔怕佢誤會，反而應該繼續。繼續？我驚佢忍唔住會喐手喎。唔怕，阿志偉可以撳得住佢㗎嘛。而且我覺得志偉可以幫到我哋。
志偉啊，啱啱阿潘老師揾你做咩？又咪嗰啲嘢，叫我勸下你啊，唔好咁牛精啊，喐啲啊出手打人。咩喐啲啫？仲細咩？打。仲細咩？你知啦咩？關心你咋？為咩我好咗佢自己八卦？抵你死㗎！單提馬學人揾人單挑，睇過死得未？唉，冇事啊，男兒有淚不輕彈，乜少少嘢啫嘛，瞓醒覺就好啦。咪死頂啊！喂，你平時唔係咁好火㗎，今日做乜嘢啊？梗係好火啦！明明知道阿玲係你個妹㗎嘛，咁即係我個妹啦。佢咁樣靠埋去，我點知佢係咪阿玲㗎？咁我咪中佢啊！我份人咧就好開通嘅，邊個想追阿妹咯？睇佢有冇本事咯。咁梗係有本事㗎，不知幾有本事。你啊，保住你隻光牙碗先講啦。咁都算啦，好心你啊，平時睇多啲書啦，識得嘢多啦，講起嘢上嚟，人哋自然中意聽㗎啦。你淨係識得打交，我係女仔啊，見到你都掉頭走啦。點會掉頭走啊？人見人愛，花見花開。你又幽默又大方又豪爽，成個人就係有本事。點會掉頭走啊？隔離街啲女仔啊，拍住手排住隊等我啊！唔等啊，唔等啊！排住隊，你自己慢慢食嗰個枕頭，慢慢等啦嚇。得啦。阿玲啊！咁度有包瑞士糖咧，係我近排賺咗啲錢，特登幫你買㗎。瑞士糖好貴㗎喎。只要你喜歡，有乜所謂啊？阿玲，明哥。誒，好，你又喺度啊？你又喺度做乜嘢啊？啊係啦，明啊，上一次你嗌我揾嗰本書都揾到啦。唔該晒啊，你坐下先啦。好啊。明哥啊，呢度有啲糖啊，你食啊？志玲啊，啲糖我買俾你食㗎。你唔好咁少嘢得唔得啊？明哥食啦。食得㗎嗬？食就食得，死唔死唔知啦。呢本徐志摩詩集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啊！明哥真係犀利，一揾到喎。志玲，自摸都有詩集？喂，我教你得啦，咩自摸碰啊降啊，跟住我都識㗎。係徐志摩啊，人名嚟㗎，自摩。冇啊，我都諗住搞下笑啫嚇。徐志摩我知啊，我知啊。阿玲咧其實好中意識幽默嘅人㗎。你知啊？你唔好喺度吹水啦。邊有吹水啫？阿玲，阿家傑成日講啊嘛，徐志摩詩人嚟㗎嘛，係好熟㗎啦，好熟㗎啦，好熟㗎啦。好熟啊！咁你背幾句佢嘅詩嚟聽下。冇問題㗎。哎呀，我都話啦，要有幽默感啊嘛。我講下笑啫，我熟佢個人，我唔熟佢啲作品。都話咗你唔識㗎啦，仲要喺度吹水。等我背俾你聽啦。輕輕的我走了，正如我輕輕的來。我輕輕的招手，作別西天的雲彩。我揮一揮衣袖，不帶走一片雲彩。唉，帶咁多嘢走做乜嘢啫？又來又去咁樣，唔知講乜。可能咧，阿豪你唔中意嗰啲浪漫主義嘅詩，咁不如我哋換一個風格啊！嗱，我啱啱咧見到一首新詩，佢係咁樣寫嘅：黑夜給了我黑色的眼睛，我卻用它尋找光明。我卻用它尋找光明，真係好有詩意喎。唉，阿玲啊，你唔好亂咁聽佢講啦，咩尋找光明啫？咁你夜媽媽啊，要去茅廁都要着燈㗎啦，你唔尋找光明，你點去啫？胡世豪啊，你唔好喺度雜亂歌病好唔好啊？明哥，我哋唔好理佢啫，我哋出去傾。走。喂，玲。出嚟呢度傾。其實咧係每個人嘅觀點唔一樣啫。嗱，呢首詩咧就叫做一代人，係以文革為背景，寄託咗一代人嘅理想，抒發咗一代人嘅情懷。呢首詩咧最重要係意境充滿晒希望，雖然經歷過黑夜，但係依然對光明充滿住執着同埋追求。
明哥你好犀利啊！耶，好犀利啊！聽到我都想作嘔啊！啲詩啫嘛，求其都識背啦。你識咩？點解唔識啫？靜夜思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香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點蚊香。低頭思故鄉，唔係點蚊香啊！聽詩你又唔好駁詩啦。仲有啊，係疑是地上霜，唔係香啊！阿玲啊，你真係細心嘅啫。冇啊，我特登咁樣講咧，諗住氹下你開心啫嘛。我真係冇你咁好氣，你行開。阿玲啊，你哋覺得我冇文化啊嘛？我係冇你哋讀得書多啊。咁但係如果我有心背嘅話，一日背個3、5、6、7首冇問題㗎。唔使3、5、6、7首，一日背1首就得啦，一個星期7首就得。一個星期背7首，一日1首，你即係當我冇帶路出街啫。你啊，得唔得㗎？如果你唔信嘅話，我哋打賭係啦，就按照陳仔明咁講，一個星期7首，背到嘅話當我贏，好唔好啊？如果你得嘅話，我請你食飯。食咩飯啊？食飯係梗嘅。如果我背到嘅話咧，你唔俾煩住阿玲啊？冇問題啊。你哋兩個吱吱浸浸喺度講咩啊？冇，我話咧，如果我背到嘅話，散仔明請食飯啊嘛。啊，係啊。如果你背到嘅話，我請你飲冰。嗱，你話㗎吓，如果我背唔到嘅話咧，我就俾你請我飲1個星期冰。咩啊？哦，唔係，如果我背唔到嘅話，我就請你飲1個星期冰，好嗎？君子一言， 5馬難追。唔好，我讓你1馬，4馬難。